謝今晚就拜託你啊，所有 band 嘅成員，我哋加油兩場嘅 show。大馬嘅觀眾哇，數數手指，我上次喺大馬開唱會已經好似係10年前嘅事啦，撞鬼啊！即係人生有幾多個10年啦，下一個10年我都62歲啦。咦，你哋可能有啲都80幾歲喎，好笑，唔好笑得咁大聲喎，你檢討下自己嘅年紀先。唔緊要，我哋一齊成長，好嘛？一齊去見證即係生命嗰個美好，一齊見證 Sammy keep 得幾好啊，係咪？唔偏有啊，咁都真係 keep 得幾好嘅，我咁講。咁今晚咧呢個 show，我就原汁原味將喺澳門嗰個 show 完全咁搬過，因為好多朋友睇過澳門個 show，覺得哇好精彩，好中意個 run down。咁我見有咁多朋友都冇睇過，我就今晚好少可，我唔改嘢，我通常我都會狂改嘢，但係我都覺得呢個 run down 係相當之圓滿啊！每一晚睇觀眾都好開心，所以我就決定今次就原汁原味送俾大家。咁啊，跟住落嚟呢隻送一隻比較 warm up 啲嘅歌俾大家，都係一隻 N 年前嚇，我真係出道冇幾耐，即係大家都20幾歲嗰陣咧個作品，叫做出界。